如果你嘅特斯拉咧又唔冷又制唔到熱，跟住個泵仲好響咧，一般正常情況下，都係呢個壓縮機壞咗啦。因為個壓縮機咧長期高速嘅時候3,000幾轉咧，個渦旋好容易打壞。呢個渦旋打壞咗之後咧，整體嗰個熱泵管理系統咧，全部嗰碎片咧都入咗裏邊去，所以好邋遢。一摸出嚟全部都係呢啲碎片同埋渣渣喺呢個熱泵裏邊。咁啊市面上咧，一般佢哋正常話好平搞咧，就係換咗呢個渦旋。咁如果你擔幾百蚊換咗呢個渦旋咧，呢啲嘢唔搞咧，咁你用唔到幾耐，嗰啲碎片又翻咗去，又好快將嗰個泵搞壞啦。咁所以你去翻到4S店咧，係整一套換晒，咁就係2萬幾蚊香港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而家有比較優化嘅一個方案，就係將成個壓縮機換咗佢。跟住呢個咧，因為呢一嚿好精密嘅，好多閥門嘅，同埋控制器喺度嘅。咁如果我哋正常咧，呢個我哋會要清洗要幾日時間，咁我哋會有1比1替換佢，將佢搞好。咁啊，成個系統我哋做晒冷氣之後咧，我哋又質保1年，收你落嚟之後咧，又達到非常之好嘅效果，又慳咗錢，係4S店嘅1/3價錢。